喂，老友，我係光頭啊！你哋知唔知咩叫做人生贏家體驗卡啊？睇下潮南80米嘅湖岸線冇任何嘅遮擋，一線湖景直送。大家望唔望到湖嘅盡頭啊？就連對面嘅黑天鵝沖涼啊，都睇得到一清二楚啊！好啦，又嚟睇下呢個單位。呢個單位房產證面積係102方㗎，坐北向南，採光同埋通風都係非常之 OK 㗎嚇。間屋嘅原始戶型咧係4房2廳2衛1個廚房㗎。業主為咗自住更加舒適，喺呢個位置將書房改入咗主人房，做咗個衣帽間。你到時等你入住之後咧，就會發覺更加舒服㗎啦。全新嘅裝修正到爆嚇，就算連我哋嘅地磚嘅罅啊，仲乾淨得過我哋嘅手機屏幕㗎。就連曱甴啊都未嚟得切申請移民啦！大家睇下呢個主卧嘅景觀係咪都係非常之靚啊？喂，鎖匙在手，即睇即有啊！聽日朝早簽約，聽日晚黑你就已經可以坐喺個陽台呢度撐住紅酒睇星星啦！講真啦，呢個價喺香港你最多買個車位咋？喺呢度你可以享受到啲咩嘢？早上你可以沿住我哋個湖岸線散步晨運辦中餐，晏晝可以曬住太陽辦退休，夜晚黑打開個投影可以辦私人影院。咁嘅生活，你仲使乜同人哋逼地鐵返工啊？你早就已經財務自由啦！好啦，今日係咁先，拜拜。